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ian， 我係 Victoria，Welcome back to Rich Girl Channel。係啦，咁啊再次提醒大家，我哋呢個頻道咧係純粹分享翻我哋對加密貨幣嘅睇法，就唔係投資建議嚟嘅。咁投資涉及風險，記住自己做個功課先好入場啊！同埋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IG 同 YouTube channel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又有個問題想問老師。咁之前 Bitcoin 升到67,000嘅時候咧，就聽到就話 Bitcoin 會入 ETF。咁其實咩係 ETF 咧？係啦，其實咧其實 Bitcoin 嘅 ETF 咧就係追蹤比特幣價格嘅一個指數基金，係啦 ，ETF 就係指數基金咯。其實買咗呢個 ETF 亦都唔代表你持有 Bitcoin 嘅。唔代表嘅，咁不如我哋講下 BITO 先啦。BITO 咧其實係一個基金公司，咁佢就去美國 SEC 啦 ，Securities and Exchange Commission， 咁佢就攞咗 approval 去出比特幣嘅 ETF。咁其實咧呢個係比特幣期貨嘅 ETF。OK。咁期貨咧就唔代表現貨。期貨咧其實係一張合約嚟嘅。OK。咁期貨本身出現嘅原因咧係通常係為咗穩定商品嘅價格啊。咁我哋講緊可能以前啦，咁講緊一啲農作物啦，農作物嘅收成其實好多時都會俾一啲外來嘅因素影響到㗎嘛。即係可能天氣唔好，或者個土壤唔肥沃，咁我哋嗰個收成就會減少啦，啲農作物價錢就會升啦。咁以前啲農民啊或者商人佢哋為咗穩定呢個價格啦，令佢係做生意嗰時容易啲計數咧，咁就出現咗期貨合約啦。期貨合約係咩嚟嘅咧？即係 for example， 我係一個種玉米嘅農夫，你係個商人，咁然後咧，但係玉米嘅價格原來好 fluctuate 嘅，有時可能係百幾蚊先買到一斤，有時可能係80蚊就買到一斤。咁我同農夫咧就同商人去制定合約啦。咁商人就可能應承，喂，咁不如咁啦，我而家10月就同你講，我12月會用100蚊嚟同你買1斤嘅玉米啦。到10月嘅時候，如果玉米豐收個價錢跌咗嘅話，咁可能80蚊就已經買到1斤玉米啦。咁但係商人都係要用100蚊，就因為嗰張期貨佢用100蚊嚟買咗啦嘛，咁佢咪要用100蚊嚟買啲玉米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到時玉米係失收嘅，咁樣到時啲玉米嘅價格可能已經係150蚊㗎啦。咁商人咪賺咗錢咯，係啊，就係賺咗個 difference 咯。咁然後 ETF Bitcoin 嘅 ETF 其實就係買緊佢升同跌嗰個合約。即係你係估緊嗰個 Bitcoin 嘅價錢。係啦，你覺得係啦，即係如果你覺得你自己睇好，因為佢純粹係追蹤比特幣嘅價錢嘅啫嘛。如果你睇好比特幣嚟緊會升嘅話，你咪買呢個 ETF 咯。咁因為佢會追蹤比特幣嘅價錢啊嘛，比特幣嘅價錢升嘅時候，呢個 stock 咪一樣會升咯。係啊。OK， 明白。今次係美國第一次批准比特幣期貨嘅 ETF 上市，第一個比特幣嘅 ETF， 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 implication 嚟嘅。所以 that's why 咧，佢嗰個 ETF 上市嗰個禮拜咧，比特幣就創咗新高啦，就去到67,000蚊啦。咁其實係點解咧？咁因為咧呢個 ETF 咧能夠上市咧，代表咧美國嘅 regulators 咧，即係 SEC 咧開始咧認為咧認受係啦，開始認受比特幣嗰個地位啦。係咯，因為不嬲比特幣都係一個冇監管嘅一個 cryptocurrency 啦。咁如果入咗呢一個 ETF 都開始真係信呢件事。我又不能夠話佢信嘅，但係我諗市場會認為即係比特幣能夠成為一個好 legitimate 嘅 asset class 嘅機會大咗咯。咁所以比特幣嗰個禮拜都創咗新高嘅。咁你頭先話，如果我哋買 ETF 啦，你係追蹤緊個價格咯，你就唔係真係擁有 Bitcoin 嘅。咁點解我要咁做咧？點解我唔直情去啲 exchange 嘅 platform 度自己買 Bitcoin 咧？咁其實係有，我諗買呢個 BITO 啦，比特幣嘅 ETF 係有好處同壞處嘅。咁我諗好處就係即係未必個個人咁 tech savvy 㗎嘛，未必個個人會想去唔同嘅 exchange 開個 account 直接自己去買 Bitcoin 㗎嘛。咁如果我已經玩開美股啦，咁我入場咪容易咗咯，直接入 BITO 個 stock code 我就可以買到啦。咁而且我哋之前都講過啦 ，Bitcoin 嘅儲存啊，即係你會擔心俾人 hack 啊成㗎嘛，或者啲人傳咗落個 cold wallet 度都會唔見咗啲 seed phrase， 唔見咗個 password 㗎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買個 stock 嘅話，咁佢係有間基金公司幫你管理啦，有個證券行幫你管理啦，咁你就個儲存啊成咧都係慳咗好多時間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覺得都有
都呢個 BITO 都有佢個壞處嘅。係一就係佢會收你管理費啦，因為有間基金公司幫你管理呢個分㗎嘛，咁佢會收翻好似係0.95% 啊個管理費。OK。咁即係你每買每100蚊就有1蚊係啊，去咗個基金管理公司度嘅。而且咧佢未必追得好貼價就真嘅。OK。因為佢 BITO 嗰個 portfolio 入邊咧，其實有60%係買緊比特幣嗰個合約啦，但係另外有40%係一啲美國國債嚟嘅。哦。咁國債當然係低風險啦，但係都係低回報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咁即係佢都塞啲豬頭骨落去㗎，唔係下下你未升得好金咁樣。係啦，咁但係你個風險低咗嘅，但係你個回報相對都有機會低咗咯。OK。係啊，咁就所以就我覺得係咯，魚與熊掌咯，各有所愛嘅。可能你唔想自己去開個 account 買 Bitcoin 嘅話，你咪直接買 BITO 咯。咁但係如果喂唔係喎，我真係好相信 Bitcoin，咁你咪直接買Bitcoin 嘅現貨咯。好啦，今集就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